Suki 而家介紹俾你哋呢一套南北通，仲要係望到奇光河嘅呢一套咧，我哋由門口呢度入嚟睇先。咁大門入嚟咧，呢度幫你做咗鞋櫃，同埋呢一度咧有一個房間嘅。跟住入到嚟餐廳同埋客廳咧，南北通單位喎。我哋再去睇下佢嘅廚房，個廚房夠晒大啦。呢一度咧係88平嘅細房，仲要係南北通兩個廁所。呢度咧係其中一個洗手間，跟住呢度有一間睡房咧。仲要係咩咧？嗱，下邊咧就係燕州中學。咁你買咗呢度之後咧，你小朋友由幼稚園咧到高中咧都滿足晒。呢度都係一個睡房，望到嗰啲乾地嘅，望出去前面都好開揚。跟住我哋再睇下呢一個主人房啊，呢一邊主人房好大啊，因為你要知道佢呢度咧係88平，跟住有細房，南北通，仲有係兩個廁所，同埋佢主人房嘅廁所都好闊落。跟住你自己就係裝呢一個玻璃門喺度咧，就非常之好啦。呢度學區房啦，同埋老人家，你如果係養老嘅話咧，呢度三甲醫院、中醫院咧就喺隔離咧，冇缺點喎。因為你好多話，又靚啦，咁點都有啲缺點啦，係咪啊？呢間房好靚，好乾淨，冇任何問題。跟住仲要係好平咯，88萬，全屋呢啲全部有4個房間，90零萬咋。仲要係乜嘢咧？非常之重點嘅係呢度係鳳凰樓啊！我而家係冇着燈噶，咁你可以見到啲採光非常之好，係咪啊？交通亦都非常之方便啦，又係學區房啦，又有靚嘅醫院啦，又有公園啦，咩嘢都有一齊晒啦。你仲去到等咩咧？嗱，去下邊留言俾阿 Suki 啦。